君生，咁啊，多謝你接受大紀元嘅訪問啦。咁就中美貿易協議咧，第一個階段就已經簽署咗。咁你自己點睇啲條文咧？係咪北京都做咗比較大嘅讓步嘅？咁你話大讓步又得，跪低又得，甚至瞓低咗又得。因為喺五月嗰陣時候，佢出咗白皮書，就話嗰個關税咧係應該喺當佢有協議嗰陣時候咧應該拎走嘅，但係就冇拎走到。因為只係一部分，如果個千零億嗰個啦，15% 減到7.5% 啦，咁就其他冇拎走到，即係代表佢根本就係即係覺得因為貿易戰嘅影響，佢個經濟下滑嘅問題，令佢逼住要做作出呢個決定咯。其實呢個決定應該早就做㗎啦，因為五月嗰陣時候可能個 terms 咧個條件好啲添，而家可能已經係被逼要簽啦，咁但係唔簽唔得。嗯，係咪嘅北京錯判咗形勢咧？你覺得？咁證明係錯判咗咯。咁當時話強硬，而家變咗咁俾人睇到，就一個只能夠喺《人民日報》走出嚟講話，哦，依啲係公平嘅乜乜。咁其實依係只係佢講嘅啫嚇。但係全世界人都知道，依樣嘢就係美國得到嘅就係兩年2000億嘅嘢。你北京一啲攞唔到嘢，甚至仲係有關税。雖然中國仲有啲懲罰性關税，但係嗰啲係。農業方面，你睇到個農民嗰邊雖然擔心佢未必買曬，買得足夠嘅，即係話未必供應得咁多，咁點咧？同埋會控將來係以中國市場為主，冇所謂嘅。佢美國就係想你臣服啊嘛，咁咪要做咯。但係一旦中國係差，突然間轉差嘅，咁啊擔心啦。個經濟轉差，咁佢買唔起啊嘛，咁點算咧？咁點解北京都要簽呢一個協議咧？最後尾拖到而家呢時候，我係經濟問題咯，因為佢外患嗰個就係貿易協議啦，咁就令到佢經濟係出現好大問題啦。咁以前已經有好多問題，譬如係一啲制度性嘅問題，譬如係嗰個開放金融啊，譬如有啲去供幹嘅問題啊，因為2008、2009年個40,000億救市啊。個情況個話後遺症啦，同埋有個即係出口過生產過剩嘅問題啦，咁要去依樣嘢啦，所以點解有一帶一路嘅嘢走出嚟啦？咁加上現在中美貿易戰啊，多咗嘢樣嘢就令到啲生產基地外資生產基地離開，令到個就業嘅人數減少，即係其實嘅失業嘅問題又嚴重咗，只係佢唔反映嘅失業率嗰度啫嘛，但係睇個就業人數係少咗，咁啊依個係好奇怪，係有記錄以來第一次見到嘅。咁另外就就人税減少，即係話有人冇咗工作啦，咪唔開心咯。咁佢其實呢啲壓力好大嘅，同埋出口減弱啦，經濟減弱啦，國進民退嘅問題啦，令到資金鏈斷咗啦，即係啲民企啦，特別係咁啊，啲錢俾曬國企，民企借唔到錢，咁點？咁咪變咗好麻煩啦。咁成個情況變咗，令到咧就係佢內部嘅經濟係好有限，壓力好大。咁但係佢處理錯咗，就係中美貿易戰佢錯判咗，就自己捱得，原來係唔好捱得。咁既然唔捱得嘅，咪要簽咯。嗯，咁啊，即係其實中美簽呢個貿易協議咧，咁都拖咗好長時間啦。咁你其中都即係特朗普都講香港問題拎上去一齊去傾。咁你覺得今次簽咗呢個協議咧，其實香港因素其實起咗啲咩作用咧？香港因素大，你美國出咗嗰、那個。人權及民主法案嘅喺個情況下已經差唔多，令到佢可以隨時將香港嗰個特殊地位拎走咯。咁拎走嗰陣時候之後，就代表咩咧？就話香港係即係關係法嘅東西。咁變咗就香港唔係一個特區，係一個內地當一般內地城市。咁一般內地城市就冇享受到嗰啲優惠啦，同埋可能對美金嘅封殺啦。咁而家香港係一個。金融中心用聯繫匯率隨時攞到美金噶嘛？咁點解有中概股回歸香港啫？就係話美國預計將來會針對中概股，或者係將個審查方面收得好緊，要中概股披露好多嘢，咁佢唔想嘅，咪翻嚟香港咯。咁要你靠香港啦，咁你啲中概股其實係印銀紙機嚟啫嘛。咁翻嚟香港印銀紙嘅，咁啊發現原來香港唔得嘅喎。如果你搞到香港冧咗咧，你部印銀紙印咗出嚟之後係人民幣嘅港元係對唔到美金嘅喎。咁咩情況咪要向現實低頭咯？就係咁簡單。所以你覺得就而家中方即係北京都開始轉態，就因為呢個香港嘅即係嗰個集資嘅功能係嘛？佢自己都承認咗㗎。就算今新嘅
中聯辦主任都講㗎，香港係非常非常重要嘅。佢講澳門嘅，咁新澳門特首就出嚟講咗好簡單嘅嘢，就話澳門根本做唔到金融中心嘅，做唔到一個人民幣結算嘅就交易所做唔到。冇金融人才，咁即係講俾你聽就係嗰啲屬於恐嚇嘅嚇，嗰啲嚇下你，即係講，但係你越嚇咁樣嚇法就香港人會笑噶嘛，就話你咁都唔知點解，就香港係根本係天生金融中心咯。咁你話深圳係代替香港，深圳點代替香港？深圳係內地城市，攞唔到美金嘅，係咪？上海做咗十幾年都做唔到，咁即係話香港個係唯一可以內地對西方嘅金融窗口咯。同埋加上將來有咁大量中國股翻嚟印銀紙嘅，佢點解要將香港殺咗嘅？香港係生金蛋啫嘛。咁而家佢醒覺啦，就可能上高唔會再俾下低呃到，就話哦，好似某人講話華爾街係條街嘅嗰啲咁即係咁低智商嘅嘢都講出嘅嚇，唔係條街嚟嘅，係一個你要有人才有個地位喺處嘅。咁即係香港就香港啦，就唔係一條港咁簡單，唔係一個漁港。亦唔係深圳，亦唔係澳門，但係依兩個深圳、澳門係根本冇可能代替香港，好簡單嘅。所以點睇即係今年嘅經濟形勢啦，特別係股市啊或者金融嘅即係情況嘅。今年啊，我睇你如果講首先講香港先啦嘛，香港個經濟應該比預期冇咁差，因為睇到而家嗰個社會氣氛最差十一月。圍到兩個大學啦，同埋其他大學都受到攻擊啦。但嗰陣時最差啦，但係喺區選之後咧，亦睇到即係同台灣一樣嘅啫，大家市民發咗聲噶啦。咁加上嗰個人權法過咗啦，民主人權法令到香港個情況就即係美國睇住啦。咁喺某程度下咧，我諗而家個情況個社會氣氛好過以前，亦睇到個個市咧係旺一啲。咁但係旅客就會少翻嚟，會逐漸翻嚟香港，但係好慢嘅，唔會翻翻嗰陣時嘅光景嘅啦。咁所以香港要有好多嘢做咯。但係我覺得就今年嘅上半年經濟唔會差到好似林鄭所講沙士啊、金融海嘯，因為呢兩個唔同噶嘛。即係佢又係屬於係恐嚇我哋嘅啫。你睇到個失業率係唔係沙士同埋金融海嘯嘅情況？因為係即係集中喺重災區。咁即係我覺得今年嘅經濟增長會好啲。即係冇好似第三季上年第三季3.2% 收縮，應該2.9%收縮。另外就可能第四季都差唔多，就可能少少少。但係我諗今年上半年應該會一個單位數字嘅收縮，甚至係零增長。咁後邊就下半年又要睇翻個美國大選問題，同埋一啲所講嘅內地經濟係咪真係能夠企穩？咁依啲都係一啲叫地緣政治因素啊，同埋同香港同個中國經濟關係啦。咁其他美國冇講啦，美國好穩陣。美國應該係屬於一個當佢大選嘅時候，通常佢個經濟係穩陣嘅。只有兩年喺兩次大選年，美國係出現衰退嘅啫，就係2008年金融海嘯同埋1980年嗰個意外機。其他所有大選年咧，香港經美國經濟全部平穩嘅，甚至非常好嘅。咁啊，中國啦，中國有救緊事，就點解解釋到點解佢要簽呢個所講第一階段嘅協議咯？咁究竟佢而家個措施能唔能夠穩定翻佢個經濟，拭目以待啦。但通常中國都係政策事嘅，如果從個資產方面嘅嚟講，就係嗰個應該可以令到嗰啲內地指數咧，高比市場嘅指數會好嘅。即係通常都係政策事一谷咧就起嘅。但係實際經濟係咪能夠起咧？其實在乎佢入邊嗰啲結構性問題啊、制度性問題能唔能夠改善咯。但係呢啲問題會令到中國係會一個進一步比較長期嘅經濟放緩嘅。係啊，所以其實你頭先都講，其實佢大選年嗰啲經濟都唔係好差，多數比較平穩。但見到今次簽貿易協議咧，就好多啲傳媒咧就話：，美國因為製造業嘅問題，所以佢哋都有被逼要簽，即係都係傷害緊佢哋嘅製造業咁樣。其實對於美國即係中國簽咧，要有啲好似就話現代李鴻章咁樣。咁又點睇到底邊個係真實嘅版本啊？係啦，嗱。美國依次個 trade war 其實就我諗某程度話對佢係有利嘅，
因為依個係仍然保持佢個經濟第一地位啦。同埋始終中國係要買好多嘢向佢，咁喺個出口方面會 OK 嘅。但係因為中國嘅經濟放緩咧，始終會令到全球經濟會拉慢咗嘅。咁但係無論如何啦，簽咗之後咧，始終都係好事，因為你知道起碼每年1000億嘅嘢要買。咁啊，喺依個情況都係對佢個出口嗰度有幫助咯。如果美國能夠喺個貨幣措施嗰度能夠穩定翻嗰個息口走勢，或者係仍然保持有充足嘅水分喺個市場咧，咁嗰個資產市場爆破機會唔係高。咁但係嗰個實體經濟仍然係都係介乎2% 度嘅啫，頂多，因為佢已經係大到好緊要噶啦，個經濟體軌跡。咁簽咗以後係為好處係當然係美國睇到佢個出口會好咗好多啦嚇。咁中國被逼簽嘅係冇得揀嘅，咁要先係將個外患係定咗先，解決咗先，就算暫時停咗先。咁但係嗰個本身嘅問題咧，佢真係要解決啦，因為已經纏繞咗好多年嘅。咁呢個問題唔係現在發生㗎啦，係積落嚟㗎啦。咁用12個字形容中國就係一放即亂，一亂即死，一死即停。咁啊，一停或者一停，或者調翻轉啦，停咗之後都係呆滯啊，咁樣啊，又要再放過，即係循環式嘅佢哋呢啲東西。咁變咗就一個好，但係佢拿捏啲措施方面係好多時好短線。變咗你睇住係一孩政策，跟住放鬆咗啊，變二孩政策。其實一孩政策嘅問題就係廿三年知道啦，反正人口嗰邊個老化都好快，好緊要，因為生育率係低，令到人口會好快咁減少，亦係反映緊喺個勞動市場入邊就已經係人口農利用曬嘅。咁依啲係，但係佢之後出嗰個兩孩政策咧，就嚟得慢嘅。嗯。咁差唔多已經係谷咗好短暫，已經睇到唔掂啦，已經唔得啦。好多佢點解中國嗰、那個儲蓄率高呢？其實因為可能就生得一個養六個，變咗你平時又唔敢使，即係你係咁儲，咁加上佢資本市場唔係太有效率，即係你講借錢就係一啲所講嘅國企 OK 啫，你話平民百姓其實借錢各方面好難嘅，借錢好難嘅，所以變咗佢哋要儲好多錢。咁亦解釋到就係佢啲錢好多，但係而家就好多錢擺入去個樓市方面。咁加上佢哋已經係唔係喺入邊，佢有好多人走咗出世界望過曬。咁而家經濟，佢覺得中國嘅經濟有啲問題，咁咪自動個內需差咯，係嘛？所以其實佢而家問題係喺一個好難扭轉呢個局面嘅問題，即係話你持續係轉弱，除非你解決到個人口嘅問題啦。個勞動力問題啦，國退民進又要改善啦，又調翻轉點樣俾令到個生產鏈個資金鏈翻翻嚟啦，好多債務問題啦，因為你而家講緊你地方債務係60,000億美金或超過，政府嘅債務佔咗個 GDP 係超過50%，我估計2019年去到50.5%添，咁其實係升得好快嘅，咁你講。另外隱藏債務啦，好多嘅銀行要處理啦，即係中信銀行啦，所以佢有好多啲合併出現啊嘛，又話要佢又其實有啲國企仲諗住都唔夠添啊，咁啊其實以前咧就係實要夠嘅，而家譬如出現啲違約啦，10個違約佢可能夠到2-3個嘅啫，其他冇影響到太大嘅情況咧，佢都唔夠噶啦，咁變咗佢好多問題，即係等於你面對一紮問題，越多問題。佢要解決問題咧，如果佢早解決咧，就冇咁多問題。但係如果慢慢吞吞，而家咧就解周身嘅問題，所以其實都好大問題而家。咁就係你香港就傍住個咁大問題嘅中國，咁香港這邊呢邊咧會唔會受到咩拖累咁樣？香港嘅經濟你好簡單啫嘛，自由行一斷就好似而家咁樣，突然間冇遊客嚟，香港已經嗰、那個。有3個所講同旅遊業相關行業就受到影響啦，零售、飲食同埋住宿好差啦。但係就未影響到成個經濟係冧嘅。但係問題你睇到就係依個係養咗你10幾年嘅自由行出現問題啦。你睇到啦。咁如果一旦中國嘅經濟如果仍然係搞唔掂咧，咁一定係佢嘅經濟支持香港一定有問題啦。咁啲錢落嚟香港少咗啦，遊客又少咗啦，或者有好多嘢都會減少咗投資嘅。咁依個咪我哋問題咯，
即其實係我哋以往係太依十幾年太依靠內地啦。咁你成日諗住背靠中國嘅，好似董燕華所諗嘅唔掂嘅，掂嘅其實就當啊國家唔掂嘅時候，我哋又唔掂噶啦，即捆攬住死嘅，攬炒嘅，變咗。所以我覺得即你作為一個特區咧，其實唔應該係要靠中國嘅，你特區應該係幫中國。嗱，而家我哋幫緊中國嘅，因為攞美金啊嘛。但係問題就話，依十幾年令到我哋嘅經濟嗰度仍然係好單一化，四大支柱仍然是四大支柱，冇辦法培育到第五個大支柱出嚟。咁其實好多嘢可以做，但係因為政府實在太廢啦，嗰啲 AO 真係定曬頭，咁咧就搞到而家天怒人怨咯。咁而家問題就話好多政策係錯嘅，大家都推，可能因為嘅社會怨氣，或者佢覺得佢自己搞得掂。好多政策推出嚟令人好嬲嘅。係啊，而家要俾100亿，話優惠市民嘅政策咁樣。咁嗰樣嘢嗰度好多嘢咧，睇知道係以前嘅嘢啦。咁譬如嗰個高津啦，將嗰、那個門檻咧，個資產門檻係50万，即係話好似周永生所講咯，同全民退保差唔多啫嘛。點解而家拎翻全民退保出嚟啫？嗰時話唔得嘅喎，係嘛？咁又得。咁啊時勢，即係講俾你聽，就話佢以前講嘢係假嘅咯，佢唔中意做啫嘛，而家被逼要做啦嚇。咁另一樣嘢就係2元交通費嗰度咯，60岁個情況至64岁，其實好多人都仲係喺個市場做緊嘢，嗰啲未必人需要嗰啲嘅資助，亦有好多人選擇退休。最有趣就話咧，60岁至64岁失業率咧係低過平均失業率。因為我而家係3.2% 嘅失業率，但係60至64歲嘅失業率就係3%。咁佢嗰陣時所講，林鄭講俾聽就話咧，哦，佢哋係低收入嗰扎、低技術嘅，就好揾工好難嘅。但係佢而家失業率嗰個年組別係低過平均香港組別喎。咁你解釋我聽啦，咁應該幫全世界啦，幫曬香港平均嗰啲人啦，係嘛？冇理由就係依個組別係好嘅組別啊嘛。咁即係證明佢根本就係欺騙緊香港人。當他想做嘢嘅時候咧，佢會講到天花龍鳳，將條門將個龍門係咁亂咁拉嘅。咁另外就係房屋問題咯，現金津貼啊嗰啲所講嘅，加埋啲租管啊，依以前依離經半道嘅嘢，我哋喺一早喺長策講咗係唔做噶嘛。咁佢拎翻出嚟，點解咧？佢明知死啊，佢都做，點解咧？明知有後遺症噶，但因為佢要令到。佢民望跌到谷底啦嘛，咁我要做啲嘢咯，咁啊佢咪拎我哋錢嚟救佢咯。嗯，係啊，同埋佢而家打壓個黃色經濟圈咧，其實會唔會係都改變咗香港啲即係嗰個即係黃色經濟圈嘅呢個興起，會唔會改變香港啲經濟結構嘅？黃色經濟圈就好難改變香港結構，因為仍然個四大支柱都係好傳統嘅，咁即係話你好難入嘅。同埋成本好高，咁但係喺飲食行業啊、某啲嘅個體户啊、創意啊嗰啲嘢咧，就 marketing 嗰啲東西咧，可以做到嘅。即係問題就話係顧客選擇咯。當顧客選擇就係可以，我係要支持公司嘅，咁我冇所謂㗎。唔係唔俾其他人做啫喎，幫我選擇你啊嘛。咁即係某啲行業 OK 嘅，可以生存到嘅。但係你話就唔好太過有野心啊，做到四大支柱。但會股票嗰度會唔會都嚟個黃色嘅股票啊？即係佢哋會選擇邊一啲係背景審查咁樣？黃色嘅股票有嘅，香港有一隻，都費事講個名啦。咁但係問題就話咧，佢要睇業績噶嘛。你買股票唔係做善事啊嘛，蝕曬就冇啊嘛。咁你要選擇噶嘛，所以我唔會咁有野心講話會有啲股票搞到上市好大集資嘅，咁可以做噶。嗱，我如果講黃色股票嗰種形式嘅，香港有好多中小型好細嘅股票都係黃色嘅。嗱，我費事乜乜毛嗰啲係啦。咁啊，另外乜乜送貨價啦，嗰間啊，咁變咗你有噶。但係問題就話你都要睇盈利嘅前景啊，我冇理由抌啲錢落買股票蝕曬噶嘛，係咪咁即係話你本身嗰啲黃色嘅企業要做得好咯，就個即係其實係一樣嘢啫嘛。喺你要做得好，你咪 keep 到客咯，賺到錢咯。唔係你黃色同藍色嘅分別，係你要有個經有個所講商業模式啫嘛。喺股票市場就係咩勝者為王。你賺唔到錢，我點買你啫？我不如做當做善事，我捐俾你好過啦，係嘛？使乜使乜同買你股票啫？我仲俾政府 debt 我啲 stamp duty 係咪？
咁呢個情況，我覺得就話咧，話呢啲唔重要，重要就係話咧，你要個黃色經濟圈或者黃嗰啲黃嘢咧，要可以長期持續 ，OK？ 誒，一定係要自己有一個生存之道，同埋唔可以呃飯食，即係你唔會呃到好多人好耐嘅。就又當然有啲人話有啲心黃嘅話，我唔理你啦。總之佢有曬嗰啲條件咧，我就幫襯嘅啦。就算唔好食我都幫襯。咁我一兩次啫，係嘛？咁如果我唔選擇佢，咁拋佢煮飯啦。咁我冇幫襯藍店啦，冇幫襯中間嗰啲啊，係嘛？但係即係話你要知道有供有求，你要將呢個模式係運作到係可以持續嘅咧，你都黃色嘅黃色嘅小店啊，或者係黃色嘅企業咧，都要 offer 到一啲係令人覺得係滿意，可以長期支持你嘅。未必係一定要好過一啲喺飲食話好過米芝蓮。但係一定唔係能夠潲水俾我食嘅嚇，咁呢啲我覺得係要做咯。但係始終最後咧就係一個咩咧？消費者行為，佢哋決定如果仍然支持黃色經濟圈，佢哋覺得潲水都可以食嘅，咁冇所謂嘅。因為有啲人係可以咁嘛，但係我覺得就話咧，但係你要自己係要自強，起碼你做翻一啲質素運輸。你唔會俾人話哦，只係因為你係黃，我先嚟幫襯你。你係冇質素嘅嘢。即係你保持翻一個你可以做翻嘅正常企業嘅生存嘅之道，我就會俾錢你啦。咁啊，我覺得一樣 matching 嘅一個配置。咁當然，如果佢我你唔幫襯黃店嘅，你可能藍店咪去點？大家一齊死咯啊！咁但係我覺得就話咧，要 sustain 一樣嘢咧，係一個 matching 嚟嘅，唔可以單靠消費者嗰個喜好嚟維持一個長期性嘅支持。係，最後都想問一下，即係今年嘅投資嘅即係知道係點樣？有啲咩建議俾啲投資者咁啊？股票上半年安全，比較安全啲，會有一個升幅。但全年我睇一啲商品啦，金應該係安全，因為始終今年係下半年會有美國有大選啦，美金相對美元今年唔會強啦，係利金咯，又係地緣政治因素啦。咁係令到金方面係有一個保障啦。你睇到一講伊朗嘅時候，金咪大升噶啦。咁落翻嚟，但係都唔落得好多啫。即係講俾聽，今年啲人咧就覺得仍然係一個好多不明因素，很殊投資市場。所以買黃金或者買一啲叫做 silver 啊白啊銀啊，甚至一啲係叫做巴金嘅用勢。不過我諗香港人熟係黃金啦，黃金係安全嘅。其他就股票當然係一啲同最好就避開。一啲同香港經濟好密切嘅股票，但係亦可以考慮一啲上年香港有啲企業係跌到好慘嘅股票嚟趁低吸納。